而家係真係有好多嘅經歷先至行到呢個位置，所以迎接所有嘢嘅時候個心態都會更加沉穩。但係可能如果喺冬奧嘅時候就，我假設啦，可能冬奧我攞到金牌，可能會容易輕浮啲咯，係咯。咁所以我覺得真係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咯。同林浩朗其實喺出線唔到巴黎奧運，我都有同佢講類似就係、希望可以洛杉磯同到佢一齊去咯，因為我覺得佢絕對有嗰個潛力咯。咁所以可以同到自己個學生做隊友係真係一件好難忘嘅事，同埋佢真係打得好好。以佢呢個年紀，可以喺世界級嘅選手Aiken 美國隊，好似打咗個8-1定唔知7-1，係啦，係好 impressive 喎。我諗我做咗佢教練都5-6年，我第一次同佢講 I'm so proud of you，係啊，我覺得希望佢 keep 到咯，同埋都唔係淨係佢啦，就算鐵男啊、何成謙啊、千羽，佢哋其實都好有 potential，因為終有一日我同家朗都會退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好好培養後面嘅所有年青一代咯。咁我希望我仍然喺個隊嘅時候可以幫到佢哋幾多得幾多。我同張家朗夾咗好多年，其實都冇好多年，但係夾咗好多次啊，所以大家都好清楚大家需要啲乜嘢。咁而因為我哋個默契幾鞏固，我諗細嘅入到呢個團隊都唔會覺得好陌生咯。即係我哋又會幫佢啊，同埋佢可能睇到我同家朗之間嘅互動，佢哋又會清楚喺團隊入面有啲咩説話應該講，有啲咩態度應該要俾。咁所以而加上佢哋個學習能力都好快，所以我覺得個階梯接得好好咯，係。